分享嘅呢個紅棗核桃糖真係好食得嚟又營養喎，真材實料得嚟，冇乜添加，自己整真係超足料啊，超多核桃。先嚟做個準備工作先。嗱，今日用到嘅紅棗呢，我係用嗰啲全部係剝晒皮、剝晒殼嘅，咁樣呢就慳好多功夫啦。呢度400克嘅紅棗呢係指唔要核嘅，如果你屋企係有核嘅紅棗呢，你就記得將啲肉剪出嚟稱啦。有啲教程呢會話將紅棗落水煮，但係我覺得蒸腍佢紅棗索唔到咁多水呢，陣間炒嗰陣就唔使炒咁耐啦，慳翻啲手力。趁蒸緊啲紅棗呢，我哋就可以先嚟烤核桃。核桃烤過嘅話呢，佢會香好多㗎。我哋用160度大概烤10到15分鐘，烤好咗咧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啦。哇，烤過嘅核桃真係好香啊！紅棗就蒸好咗啦，就咁蒸到一撳佢咧就爛嘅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再將蒸好嘅紅棗擺落去攪拌器度，再擺少少清水落紅棗嗰度，千祈唔好擺咁多啊！太多嘅話陣間會炒到你懷疑人生㗎。蒸嘅話咧就會原汁原味啲咯，就打到咁樣狀態嘅紅棗泥，佢唔會太稀又唔會太結喎。落鑊煮紅棗之前咧，要先調翻一個澱粉水，加啲木薯澱粉水做出嚟嘅糖咧就會比較 Q 彈，唔會咁黐牙啦。有啲朋友咧會直接將啲澱粉倒落去紅棗泥度，但我覺得咁樣會比較容易結塊咯。咁擺少少水去稀釋啲澱粉咧，咁就冇呢個問題啦。而家就開始嚟炒紅棗泥啦，我哋用個鑊咧一定要係不黏鑊下。如果你係用嗰種大皮嘅紅棗咧，你打出嚟個紅棗泥咧就可以隔一隔細，將嗰啲紅棗皮隔出嚟。我哋一直係用中細火嘅，先將啲紅棗泥加熱一下，等啲紅棗泥加熱咗咧，就可以擺入麥芽糖啦。等啲麥芽糖溶晒入紅棗泥之後咧，再加入澱粉水。澱粉水唔好倒咁快，攪勻咗再擺下一次。煮嗰陣咧就唔好偷懶啦，要一路煮一路攪，唔係嘅話咧佢就好容易黐底嘅。擺入啲澱粉水攪勻咧就可以加入黃油啦。而家就係努力將啲水分炒乾咧就可以啦。隻鑊已經越嚟越乾淨啦，嗱，炒到佢差唔多抱團。反一反個底咧，呢度已經係有起沙嘅狀態嘅。炒到佢抱團唔黐橙呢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呢度一嚿仔咧係攤凍咗嘅，你咁去黏佢咧，佢都唔黐手咧，就證明炒好啦。跟住再將啱啱烤好嘅核桃擺落去，以按壓嘅方式將啲核桃撳翻落嗰嚿糖嗰度，等啲核桃大致均勻咁樣包入去嗰個紅棗糖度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轉移喺烤盤度啦。擺落去之後呢，再用張油紙冚住佢，趁佢仲係軟嗰陣呢，我哋就將佢壓平，又都可以攞支棍仔去壓佢，咁樣會壓得平啲。呢個配方如果你個糖炒得夠乾嘅話呢，佢係一啲都唔黐嘅，咁就等到佢溫溫熱呢，就可以嚟切啦，咁就切到你想要嘅大細啦。嗱，你睇下佢唔係好黐刀㗎咋，睇下佢兩個已經等唔切要食啊！俾你試下，佢真係一啲都唔黐牙㗎喎，跟住又有咬勁，紅棗嗰種甜，再加核桃嗰個香，哇，真係好正！自己整真係超足料啊，超多核桃，呢幾個仲成粒核桃保留翻嚟，我仲買咗啲好得意嘅糖瓜子啊，將佢一粒一粒分開包帶出去食咧就方便好多啦。關注啦！